Hello 各位好，而家仲係暑假，咁咧我哋今日嚟咗 Dive Shop 潛水啊，咁啊帶兩個朋友嚟體驗潛水，咁咧第一支樽佢哋會落泳池去練習嘅，就聽教練嘅教啦，咁啊應該我哋要做啲乜嘢，咁佢學咗之後咧，第二支樽就會落海㗎啦，係啦，咁啊我哋一齊去睇下啦。咁呢度附近嘅環境啦，睇下因為我哋而家喺貢寮區啊，新北市嘅貢寮區。咁啊，今日都好太陽啦，都幾熱下，係啊。咁啊，睇下佢哋玩得開唔開心啊。咁啊，今日有五哥同佢哋一齊落水嘅。咁啊，睇下佢哋克唔克服到啦。佢哋話緊張同埋有啲驚，佢話未潛過，係啦。咁我哋睇下周圍嘅環境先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嚟到呢度貢寮區嘅呢一間 Dive Shop， 係啦。咁呢度就係呢一間 Dive Shop 啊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就會喺呢一度去練習一下。裏面咧佢會有個私人嘅泳池嘅。咁就喺個私人泳池度練習咗之後就會落水啦。咁我哋入去 Dive Shop 裏面睇下啦。嗱，Dive Shop 裏面呢啲地方就係俾你洗翻你嘅潛水設備啦，肯定好多潛水樽啦。咁埋邊就係一啲休息區同埋換衫嘅地方。好啦，咁我哋上去泳池望下先，因為嗰兩個朋友仔啊已經喺泳池度練習緊㗎啦。嗱，朋友仔佢哋就喺呢度練習緊啦。嘿，唔好周圍喐，係啦。咁咧，而家教練就教緊佢哋點樣呼吸，點樣反壓，點樣落水，有好多嘢要學嘅。咁咧，上面就係五哥啦，踎喺度同佢哋影緊。咁啊，一陣間睇下佢哋試完個泳池之後落水。咁啊，我諗應該泳池之後會休息一下先嘅。係啦，咁啊，一陣間佢落水，我哋再影啦。體驗潛水，而家就啱啱可以落水池實習一下。咁啊，練咗一支喺水池練習咗。學咗之後就會第二支樽咧就會落海㗎啦。咁就而家會有一個教練帶住一對一咁樣帶嘅，係啦，就會喺呢一個泳池嗰度做實習先。學晒之後，第二支樽就會落海㗎啦。係啦，佢哋而家咧就落咗水啦，未咗落去。咁就喺下面水底學下點樣呼吸，點樣反壓，同埋有一啲嘅動作手勢係需要學嘅，係因為喺水底裡面係講唔到嘢嘅，咁所以有啲動作示意俾教練聽嘅動作都一定要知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諗暫時佢哋都 OK 嘅，因為始終仲喺泳池啊，所以應該冇咁緊張嘅。咁呢度幾好㗎，你體驗潛水都好啦，咁佢都係一對一咁樣去教你嘅，就唔會話一個教練跟住睇幾個咁啊，相對有啲危險啦，咁同埋可能未必了解到咁多。咁而家一對一咧就幾好嘅。咁體驗潛水嘅價錢咧，我記得係2000零蚊嘅，係啦，一支樽就落泳池，第
第二支樽就落海嘅，係啦，2000幾蚊嘅台幣嘅，係啦。咁佢係包括你成套嘅裝備啦，同埋教練嘅，係啦，同埋2次嘅潛水嘅氧氣樽咁樣。好啦，咁啊等佢哋學下先。晏少少去落水嘅之前，我會拍一拍啦，因為我唔會跟落水㗎啦，係五哥跟落水嘅啫。咁啊，五哥有帶360嘅，咁啊睇下希望佢哋拍到啲水底嘅嘢，可以俾你大家睇下，係啦。咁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呢個 dive shop 幾好嘅，佢自己係有一個私人嘅泳池嘅，咁就呢一個泳池可以俾你哋練習啦，咁啊都幾好嘅，同埋好乾淨啦。咁唔使話要一啲公用泳池要排隊啊、公家啊咁樣咯。咁佢呢度都係自己嘅dive shop，咁所以都設備都齊全嘅呢度，係啦。